呢碗咧係廣東省湯嚟㗎，土茯苓煲老龜，湯色濃郁，鮮甜又好飲，可以氣濕濕，又可以滋陰陰，一覺瞓到大天光，二尿都唔使屙啊！姐你喺度讀咩？呢段時間咧瞓極都瞓唔醒，成日攰賴賴，斬隻土茯苓嚟煲隻龜湯嚟飲下。好啊，又可以去下濕濕。嗱，呢土茯苓咧就我哋用新鮮嘅，新鮮咧就要出嚟，碟落一塊就得啦。嗱，除咗土茯苓啦，就有雲鈴粒啦、龍眼肉啦、靈芝啦、石斛啦、刺實啦，揀2片過皮嚟就黐一上正啦香。煲龜湯啦，肯定少唔到得龜嘅啦，呢個係現實嘅土龜肉嚟嘅。嗱，全部都係龜肉嚟嘅，一包1斤，好靚喎。再搭配啲龍骨放落嚟，煲出嚟嘅湯咧就甜啦。凍水攞落嚟焯一焯水嘅嚇，龜肉咧同豬骨一齊焯，加啲薑。嗱，呢啲龜咧係在外塘自然生態養殖嘅，係食魚蝦螺長大嘅。嗱，你睇啲肥肉都冇睇唔到嘅，用咗8年嘅啦，夠老嘅啦。又嚟啦喎，煲湯係最簡單嘅喎。啊，將焯水呢啲龜肉啊，啲骨放落嚟。嗱，啲材料洗乾淨咧，就一齊掉落嚟得。你想嗰啲湯更加甜咧，可以加多幾粒紅棗。仲有呢條參咧，一齊放埋落嚟。點解有條心嘅？商家好貼心嘅，配過嚟嘅，煲氣氣。然後咧一次性加夠水佢，冚蓋煲佢1個半鐘就得啦。夠鐘啦，夠鐘啦，成屋都煲到香噴啊！哇！加少少飲提下先啦，可以飲啦。不揾嚟飲下佢先。嗱，呢啲龜肉咧好好食嘅，我好中意食嘅。哇！睇下啲龜肉肉質幾緊實，啲光色又靚喎。好鮮甜，好好飲啊，超正。